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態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啊，係咧，其實你點會跟到去公屋揾到批軍火嘅？啊？我跟到金俊基，咁無意間發現嗰批軍火就收埋咗喺嗰度，咁咪聽到啲黨羽話準備3點鐘行動咯，咁咪知道咯。真係有啲運仔啊！我冇揀錯你。希望以後都咁好運仔啦。阿 Sir， 如果冇乜嘢，我出翻去先啦。我仲想 follow 下有冇其他黨員。OK。喂，話時話啦，啱嗰單大嘢頭威頭勢，係咪應該要慶祝下咧？咁梗係啦，攞翻個頭彩嘛！擇日不如撞日啦，就今晚啦！好嚟啊，邊度啊？富能來大師兄，大師兄你揸 fit。咁識講嘢，有前途啊！不過今晚唔應該我揸 fit 嘅，阿成揸 fit 啦，好去有邊立到功啫。係，阿神，喂，點啊？好啊！好乜嘢？我哋問緊你喺邊度慶祝啊？好。哦，求其是但啦，有乜所謂啫？喂，我覆個電話先。你話我衰仔做咩啦？3日唔見7拍咁9成9，溝緊女啦。邊個啊？啊，小姐你聽我講，我唔需要借錢，我都仲夠用，同埋你唔好再打呢個電話 ，OK？ 諗住 call 我 Tea time？ 係啊，好多嘢做啊，諗住買杯湖雲茶。我啱啱收到風，你哋柴娃娃諗住今晚慶祝喎。哇！你啲風都收得好快下喎啊 Of course， 我哋好 pro 噶嘛。點啊？你諗住跟大隊定係我同你？梗係唔跟大隊啦。咁都好，我費事你陣間飲多2杯啊，講出啲唔應該講嘅嘢。咁你今晚想去邊啊？不如一陣間先再諗啊！我趕佢出去。出去做咩啊？我約一條針跟大廣明嗰單嘢，快啲過嚟。OK。你今日睇咗報紙㗎啦，應該知道發生咩事啊？咁好忙，未睇報紙。我 call 咗你成日，做咩唔覆我？你知唔知道我喺度等你俾續面你？如果我要揾你嘅，我可以去你屋企，甚至去雜誌社嗰度炒你。但係我冇咁做過，我已經俾咗空間你。你點解避開我？我冇避開你啊 Sir， 我真係好忙，唔得閒覆你啫。我起過你個底，我知道你好多 connection， 你一定唔係一個普通記者咁簡單。你同經理有咩關係？阿 Sir， 我作為一個資深記者，有好多 connection 都好正常啫。就好似佢哋差人咁有線人，你哋可以有，我哋記者都可以有㗎。咁你個線人都好巴閉喎，可以刮到咁多堅料俾你，有冇可能啊？你唔信我都冇辦法㗎。咁你線人係邊個？阿 Sir， 你咪唔知行規啊嘛？我線人俾料我點會督佢出嚟咁冇義氣啊？你叫得我咁多聲阿 Sir， 但你一啲都唔合作喎。OK？既然你咁嘅態度，咁我唯有翻 ATF 開你個 file。隨便你咯。不過如果 ATF 真係開咗 file 嘅話，我諗都唔會有人敢埋我身㗎啦。咁到時如果你想我再幫你，要我俾料你，或者我都無能為力。不過都係你自己決定嘅。我真係好忙嘅，sorry。
客咧？哦，佢同客出咗去開會未翻喎。搞錯啊！電話又唔通。咩事咁急啊？係咪有啲咩緊要事啊？哦，冇事，小事啫，我搞得掂。唔該。嗱，呢度就係高智能客廳，只要用呢個遙控就可以控制晒所有嘅電器，包括電視機、燈、冷氣機、冷氣機。你做乜事冇晒反應啊？你驚人單料好煩啊？冇料到啊！冇料到啊？咁咪即係你頭先冇聽我講嘢啦？有點會冇聽你講嘢啊？哇！你新屋咁 high tech， 如果唔聽你講，用乜嘢第時唔知道邊個門口出翻去啊？誇張！諗得到用一個 remote control 嚟控制晒所有嘢嗰個人咧，就真係好厲害啦！有錢佬的確唔同啲嘅。如果你唔係有個有錢佬就撐你，你就係官職與收入不相稱嘅。嗱 ，thank you。點啊？你爹哋有冇上過嚟新屋參觀過啊？冇喎，佢都唔得閒。後日啦，後日都應該過嚟嘅。不過唔緊要咯，我哋都慣咗每個星期見1-2次面咯。喺美國都係咁嘅。哇！如果咁講，我咪就係你新屋嘅第一個嘉賓。意思就好啦。好榮幸啊！係啊，點解今日你唔跟大衛去慶祝嘅？其實都冇咩值得慶祝啊！好嘢！你哋破咗單軍火 ，WTO 會議順利完成，南韓農業部長又安全無事咯，仲冇嘢值得慶祝。講到尾，其實揾到批軍火只不過係補鑊成功，殺大廣明嗰陣仲未揾到，單 case 仲未完嘅。慶祝似乎太早啦，都係等我再查多啲料先。我就最中意你呢個做嘢認真嘅樣嘅。我唔單止做嘢認真嘅喎，我對你都好認真。咦，翻咗嚟啊 Papa， 你做邊啊 ？call 咗你成日又唔覆機。我揸車經過西貢，買咗啲中烤好正啊！陣間整俾你食。你個唔好理 Edmond 單嘢，依家大鑊，你睇下單新聞。我知啊。咁你點可以咁冷靜嘅啫？而家搞出人命啊！好彩個姓崔嘅都死埋啫。如果唔係警方查起上嚟，我哋都會上身㗎。你點會當咩都冇發生過啫？而家係買賣軍火啊！唔通係上頭嘅意思？唔係組織嘅事，係一文出籠料。佢私底下借呢個機會做私幫賣軍火。你懷疑佢嗰陣叫我查已經太遲啦，啲貨都俾咗人，我咩都做唔到，急嚟有咩用啫？咩啊？咁而家 Edmond 係危險人物喎，你都要同上頭講㗎。你講咗未啊？未喎。喂，咁陣間上頭要我哋都有份，咁咪死？我唔講係唔想上頭知道我監唔掂 Edmond，條友仔就嚟想食埋我個位啊！咩啊？咁你而家控制唔到佢啊嘛，你又唔同人哋講，咁你咪真係束手無策咯。咁點啊？以後點算啊？佢遲早都會累死我哋㗎喎。咁你話我可以點啊？咩可以點啊？而家你咩都唔理，咩都唔做喎。哎呀，我真係俾佢激死啊！阿婷啊，我煲咗桑子菊花茶俾你飲啊！其實你唔使咁做噃。唉，你阿媽臨死嘅時候，千叮萬囑叫我睇實你，所以無論你點都好，都仲有我照顧你。對唔住啊，Papa，頭先我唔啱，我唔應該咁大聲講嘢，我唔應該發脾氣。呢幾十年嚟，我哋日對夜對。你咩脾性我唔知咩？我從來都冇介意過。哎呀，你唔好咁縱我啦，你真係縱壞我啦，咩都就晒我。我唔係縱你啊！你阿爸阿媽係我最好嘅朋友，佢哋得你呢粒女，我應承過佢哋要好好照顧你，就一定要做得到。只要你諒解我就得啦。哦。你又睇翻啲學校資料，又想舊事重提？咁你都知我一路都想讀埋公共行政個 master， 況且咁多年嚟我都幫組織做咗好多嘢啦，但係今次真係覺得好唔安樂啊！我真係覺得好攰，唔想再做啊！
Papa， 你俾我過美國啊！我真係好想完成一個自己嘅心願啊！但係去美國咁遠，又要讀幾年。我知 Papa 你唔捨得我，但我真係你真係想啊嘛？我問心嗰句啊，我就真係唔捨得。不過我又唔想逼你去做一啲你唔中意做嘅嘢。你去啦，我自己搞掂㗎啦。多謝 Papa。不如咁啦，你都趁今次機會退落嚟，唔好再理組織嘅嘢啊！其實嗰個 Edmond 野心真係好大，你同佢鬥唔過㗎。橫掂而家雜誌社叫上咗軌道，不如你同我過美國住幾年，其他再算啦。做咗咁耐，話退就退咩？我都會好好諗下。呢2年我真係老咗，唔搞Edmond啲後生鬥，唔到我唔退。不過殺到埋嚟先算啦，我蒸埋啲蝦俾你食先。大佬，起身喂，起身。你幾點啊？7點都嚟緊啊！7點鐘咋嘛？好。你唔好嘈我啦！我尋日調嗰條友調到3點幾先至翻嚟瞓，啱啱先至恰着。你講大話，琴日你放假，你調邊個啊？你講啊！我叫聲你大佬啦，你唔好嘈我啦，我俾我瞓多陣啊！唔係啦，喂，大佬你起身先啦。啊！我頭先掛到啲料啊，同殺大光明單案有關㗎。大光明？冇 Sir，呢條片就係當晚對面一間便利店嘅閉路電視所拍到嘅情況。片裏邊咧見到一個速遞員拎住一個大袋入咗去隔離151號嘅大廈嘅情況。我根據速遞員嘅制服咧，查到係屬於一間叫做 BTD 嘅速遞公司。根據佢俾我嘅資料咧，佢哋只會係逢星期2、4、6先至會速遞全灣區。但係案發當晚係星期5，換句話說，當日係唔會有 BTD 速遞公司嘅人咧去呢座大廈。所以呢個速遞員係有可疑嘅。冇錯。唔係你嘅份內事，呢啲上心。我 appreciate。Thank you sir。作為我哋情報工作嘅，無論咩蛛絲馬跡都唔可以放過，就算少少線索都可能破案嘅關鍵。無論你發現到乜嘢，或者有乜懷疑，都要上報，俾我哋同事做情報嘅分析。Jessica，你幫我follow 呢單嘢，抄個速遞員出嚟。Yes sir。我有啲嘢要出去跟啊！跟咩啊？我掉一條針啊，想出去睇下殺大光明嗰單嘢仲有冇料到。即係我同你講，你而家唔係 CID 啊，係 ATF 啊。ATF 咧跟人有程序㗎，跟程序啊嘛，得㗎啦。喂，小心啊！知啦，疏。點啊，程勝？你個又靚又叻又有錢嘅女朋友點啊？你睇佢冧豬豬咁嘅樣啊，就知好掂咁話啦，係嘛？佢收到你嗰隻精心炮製嘅 DVD， 有冇感動流涕啊 ？DVD 咧佢又冇收到啦，但係前景係一片光明。恭喜晒你啦，萬貝啊！啊，不過話時話喎，幾時約出嚟先？如果唔係啊，喺街度撩錯咗咁就唔好啦。有機會，有機會。咪咁鹹濕啦，花心都係咁緊要嘅。咩鹹濕都識得㗎。大佬，你都幾勤力㗎喎，係要 out 咗我方啊！但我都係嗰句啦，冇嘢好講喎。你太敏感啦，我嚟唔係同你套料嘅。頭先我見到你又望到我，又望到你咁。咁禮貌上我唔應該同你打聲招呼。係。係。上次你幫過我，咁我請你飲翻杯嘢都得啩？咁即係話你冇諗住開個 file 啊？我諗過㗎啦。我諗我哋應該係朋友咯，嗬。你都覺得做朋友好啲咧？嗯哼。咁既然係朋友啦，咁我哋係咪應該要互相幫助咧？咁朋友多謝晒喎。喂，D啊，呢張相幾時影㗎？同你大佬一齊個女仔邊個嚟㗎？佢係叫葉婷嘅專欄記者嚟嘅。我同傻伯喺酒吧 Happy Hour 嘅時候咧，無意中發現大佬同佢一齊撐台腳，我即刻翻嚟報料俾你聽咯。專欄記者咁叻啊，都幾靚女喎！知唔知道佢同你大佬行咗幾耐？我影咗張相嘅啫喎，但係未開 file 嘅喎。你大佬啊有着落啦，咁你嗰筆咧
什麼？唔好奶奶閒啊，要急起直追啊！我報料俾你聽，你又無啦啦燒埋我嗰沓嘅。咩叫做無啦啦？我成日都催你㗎啦！你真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其實好多嘢做嘅，你慢慢睇下你未來新抱，睇下靚唔靚嚇。嚟近啲睇，靚好多㗎，嚟。又唔影多幾張？呢條啱 Jessica 喎。哇！呢條顏色咁鮮紅當當，邊啱我啊？後生啲咪仲好。你阿媽唔想做老來嬌，我哋過去嗰邊行下。哦。唔係真係咁有緣分啊嘛！喂，阿迪啊，你大佬啊！呢個女仔唔係你尋日俾相我睇嗰個女仔嚟嘅喎。阿媽，我哋通氣，唔好阻住大佬，我哋行嗰邊啊！乜走啊？阿晶。喂，阿媽。喂，大佬。係。Hello。媽咪啊。係咯，咁啱啊嗬。哦，阿 D 咧陪我出嚟買下嘢啊嘛，咁啱都會撞到你哋喎。你朋友啊？係女朋友，佢叫 Jessica。你好 ，Auntie。哦，你好你好。係啊，今晚咧我同阿 D 去睇戲啊，屋企唔煮飯噶啦，你自己搞掂啦，二人世界啦。得啦，知你通氣啦。Jessica， 你得閒咧嚟我哋屋企食飯飲湯啊！好，多謝先啊 ，Auntie。我哋唔阻你哋啦，我哋走啦嚇，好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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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大佬，拜拜。阿 D 啊，到底張相入面嗰個女仔係佢女朋友，定呢個先至係正印啊？佢會唔會一腳踏兩船啊？我唔知啊，如果你想知嘅，今晚翻去問清楚佢咪得咯。大佬，翻嚟啦！咦，阿媽今日仲未瞓嘅？冷手。阿媽話咧唔審過你咧，佢就瞓唔着喎。多事啦，阿靜啊，我同你講啊嚇，感情係唔可以玩玩下嘅，你千祈唔可以一腳踏兩船，好容易反艇嘅。阿媽講得啱啊，我撐阿媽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究竟搞邊科？唔係我唔知你講乜嘢，有咩邊科啊？你唔好詐詐諦諦啦，邊個先至係正印啊？尋晚酒吧嗰個定係今日百貨公司嗰個？尋晚酒吧嗰個？你點會知道咁多嘢㗎？你尋晚啊，俾阿 D 撞到正，仲影咗你張相添啊！哦，咁犀利啊！喂，幾時兼職做埋狗仔隊都唔講聲啊？阿媽，咁你中意邊個咧？酒吧嗰個係1號，定係百貨公司嗰個2號啊？我問你啊，你仲問翻我轉頭？我梗係要問你啦，無論1號定係2號，都要先過阿媽你嘅法眼。點啊？1號啊，定係2號啊？大佬啊，其實唔好玩玩下，一場同事如果搞出個大頭佛嘅，翻到宮面阻阻無謂啦。阿 D 啊講得啱啦，我對燈火好認真咁樣發誓，2號嗰個先係正印。你話滿唔滿意啊？咁1號嗰個點啊？工作關係個朋友啫嘛。哦，原來係咁係嘛？就係咁。你個豬頭爆我啲私隱係嘛？你真係點計先？你信唔信我開你 file 啦？你仲好講喎，係你自己喺度玩神秘。如果你一早講同 Jessica 拍緊拖，你而家就唔會搞到咁多誤會。係你自己報錯料收錯風啫喎。喂，你點入 ATF 啊？唔怪得知你入唔到調查組啦。而家你揾到真命天子咪幾好咯？不過你記住對人好啲啊 ，Jessica 好女仔嚟㗎。係啊，放心啦。大佬，話時話啦，其實你哋幾時一齊啊？其實入 camp 嗰陣咧已經有啲 feel 㗎啦，不過喺埋一齊咧就冇耐啫。你哋都幾神秘喎。Jessica 要玩低調啊嘛，又驚俾 ATF 嘅人知道我哋嘅關係唔方便。唉，今次俾阿媽抄咗個牌，呢啲都係天意嚟嘅。喂，我嗰單家事法庭咧就審完啦，而家輪到你。輪到我咩？
你女友咧？散咗好耐㗎啦。乜你咁渣㗎？點啊？你飛人哋，人哋飛你啊？邊個飛邊個有關係嘅咩？使唔使大佬過兩招俾你先？唉，唔使啦。我而家咧就唔諗感情事，寄情於工作。OK。啊，大佬撐你啊！好啦，唔阻你，早唞。早唞。如果一早俾咗 DVD 阿 Jessica， 依家嘅結果就唔會係咁。如果威 Sir 唔係調我入行動組，我前途亦都唔會係咁。而家最衰都係威 Sir。唔該晒你 Stephen， 你啲料咧真係好有用啊！對我嗰篇咧香港酒吧發展好有幫助。得啦，大家咁熟，幫下手實冇問題嘅。但係要揾啲好似佢咁有資歷嘅好難㗎啦。以前啲人落嚟酒吧，真係為咗飲酒而飲酒㗎，但係而家未必啦。好多時啊，醉翁之意不在酒啊。我明，總之世界難撈啦。使唔使忙到冇時間食晏啊？唔係，我淨話爭你時間 shopping 噶嘛。你咁搏啊？今日翻到批新貨啊，會員又有折喎，梗係撲去睇下啦。買啲咩啊？攞嚟睇下。你睇下，買咗好多衫啊，睇靚唔靚？男裝嚟噶噃。買俾 Edmond 啊嘛。做咩啊？佢生日咩？咁大手筆。喂，唔知你仲未有拖拍？買嘢送俾自己中意嘅，唔識等生日㗎。見到啱就買，氹佢開心啊嘛。點啊？條呔靚唔靚啊？呢個 Edmond 會唔會嫌啲色太沉咧？我定係先識啱佢多啲？你開口又 Edmond， 埋口又 Edmond。你同佢拍拖唔係好耐啫喎，使唔使即刻瞓晒身落去啊？你真係諗清楚睇過佢啱你㗎啦。你做咩啊？突然轉世態嘅？冇咁以事論事講下啫。咁佢對我都幾好，我哋都好夾啊。咁但係佢仲後生，仲有大把條件，你可以望清楚、睇清楚，唔使為咗佢而封晒自己後路㗎。咁未過20就話慢慢睇啫，過咗25就唔到你睇㗎啦。我驚睇下好似你咁，30歲都嚟緊頭陣，越睇越心驚啫。認真嘅衰女，咁男人係啊嘛，佢可以外表一個樣，裏面另一個樣喎。如果佢要有心呃你，你係可以乜嘢都唔知㗎。唔係啊 ，Edmond 幾好啊，嗱，外形唔錯。入邊仲好細心添，前排佢送咗一份好有心思嘅禮物俾我，慶祝我哋相識週年紀念啊！我驚係當局者迷啫，你睇清楚啲啦。唔會喎，就算我唔信 Edmond， 我都信你啊！嗱 ，Edmond 係你介紹俾我識嘅，如果真係貨不對版，我實問你算賬。就因為我介紹 Edmond 俾你識，我先更加驚我自己都睇漏眼啊！我驚我累到你咋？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唔講嗰句都要講。你知唔知 Edmond 有蝦嘢㗎？可能佢做嘢辛苦，壓力大啫。你一早知㗎？我係有見過1-2次，但係佢應承過我，佢一定會戒甩㗎。如果應承你係做到嘅話，就冇我琴晚去酒吧採訪嘅時候，我仲見到佢攞一大批貨啦。佢仲有買咩？如果真係有，我會再勸下佢㗎啦。咁點都要俾啲時間佢改噶嘛。我驚你第日後悔咋。咁冇理由為咗啲咁少嘅問題就話要同佢分手㗎。得啦，我會忍住㗎啦，得啦。翻嚟啦，爸爸，快啲過嚟。我攞咗啲 kit 落嚟俾你睇啊！你睇下最想去邊度玩？地中海啊，抑或阿拉斯加？波羅的海都好潛就喎。爸爸，你想放假？哇！咁多年嚟啊，快假期啊，你都揀翻雜誌社嘅，簡直係年終無休㗎。你仲想同我去旅行，仲要坐遊輪添啊？你就嚟要去美國啦，到時大家好難再成日喺埋一齊，所以我想趁呢個機會
同你一個出去開心下，留翻啲美好回憶。你都講得啱嘅，Papa真係老啦，冇可能好似以前後生咁日做夜做死衝爛衝，一於放翻10日8日假，乘機充下電，陪你玩翻夠半。你唔中意呢啲地方啊？因為聽日我就攞嗰啲。唔使啊，唔使啊，只要同 Papa 去旅行，去邊度都開心。咁你慢慢揀下啦。咦，你唔舒服咩？心臟藥嚟嘅喎，做咩？你心臟唔好啊？唔使緊張，冇咩㗎。早幾日走去做 body check 到心臟有條血管收窄咗少少，doctor 咧咪開啲藥俾我食咯。佢話只要食得清淡啲，定期覆診就咩問題都冇㗎啦。梗係唔係啦，心臟病可大可小㗎。你做咩唔一早同我講啊？好啦，以後我有咩事，第一時間話俾你知好未啊？你係至好講啊！Papa牙齒當金使啊！如果我呃你嘅，你就剝咗我棚牙，去慢慢洗啦。你估我唔知啊？你一隻金牙都冇㗎。點啊婷？Papa到咗未啊？啱到跑嘅車。橫掂未諗到食乜，我落嚟 join 埋你先啦。好啊，陣間見啦。我想點？呢個問題係咪應該我問你啊？你喺上頭面前督我背脊啊嘛！我同你講，你出街小心啲。你平時去邊度喺邊頭食飯，我知得一清二楚。你想玩嘢嘛？我奉陪到底嘅。我唔明你講咩？做得出你係唔怕認啊？你喺上頭面前督我背脊，就以為可以坐定粒六，霸住張凳坐過世。我同你講啊，老爺，你 out 㗎啦，仲喺度賴死唔走。我係你啊，嗱臨退休啊，唔係臨老過唔到世。我坐幾耐幾時走唔係憑你講，我係你嘅，就花多啲精神去諗下，點樣搞翻掂單蘇州事。上頭唔係咁冇耐性嘅啫。鬼拍後尾枕啊！我都話你督我背脊㗎啦。如果我去督你嘅，你仲可以企喺度嘅。好，我今日敬老，唔同你個老嘢計較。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再督我背脊。若果俾我知道，我咩嘢都做得出，到時你唔好後悔。我話知道你最中意接受挑戰嘅，今次係8級難度。有冇啲咩方法咧，可以神不知鬼不覺之下咧 delete 晒對方電腦入邊所有 data， 包括一啲隱藏咗嘅 file， 而之後就算對方想救都救唔翻。真係有少少難度，不過難我唔到嘅。唉。嗱，你將呢個 USB 咧插落部腦嗰度，咁咧佢就會自動啟動咧裏邊嘅程式噶啦，將所有啲 files 咧喺30秒內咧洗晒，就算加咗碼 files 咧都會洗得一乾二淨，就好似咧啲臭佬洗太平地咁樣。哇，勁喎！喂，咪住先。咁如果對方開着部電腦，發覺啲 data 冇晒，咁咪知人做個手腳咯。一早幫佢諗咗啦 ，delete 晒啲 file 之後咧，呢個程式咧就會將部腦咧搞到死咗噶啦，就算有人知道咧，都以為個 hard drive 壞咗，神不知鬼不覺啊！做咩咁好死陪我幫 Edmond 買嘢就幫手拎翻嚟啊？咁我見得閒啊嘛，咪幫下你做炒夫斯基咯。你坐陣先，我整生果茶你飲。咁好？
哇，好似好得咁噃。點啊？好好味啊！我第一次整㗎咋，咁下次咧就可以整俾 Edmond 飲啦。啊，你衰女揾我做白老鼠啊！大家咁熟冇計啦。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啊，我約咗人啊，下次上同佢傾啊。哦，拜拜，拜拜。你好。點啊？今晚諗住去邊度食飯啊？ Sorry 啊，我突然間有啲急事要做，我今晚陪唔到你食飯。我有個同學咧學堂㗎，咁佢話好耐冇見，咁佢而家過境飛去上海，咁啊想見下面我，咁成10年冇見佢。唔使解釋喎，都唔係咁專制嘅，食飯幾時都有得食㗎啦。佢啲朋友啦。所以我幾時都話，你知道嗎？你是最好的。你唔好賣口乖啊！呢套咧我唔受㗎。你趕時間啊？你喺的士站嗰度 drop 我啊 Thank you。好，拜拜。思瑤哥哥，麻煩你幫我跟住前面架私家車啊！捉奸啊！唔開多幾個點會添嘅？對付你班臭男人啊，一把鉸剪已經夠有突啦！小姐，有事慢慢商量啊！我講下笑啫嘛，貪得意啊，跟唔跟得到都冇所謂嘅。係，加兩組啊，靚女。唔緊要啦，冇得玩啊，過海啊，唔該。我以為今次就算唔落間酒吧飲翻2杯，都起碼揾間舒舒服服嘅餐廳，一邊食一邊傾啦，係嘛？點解知而家只係焗喺架車裏邊㗎？咁 sorry 咯，令你失望。不過你放心，只要你聽完我講嘅嘢，你應該會有翻希望。我哋都咁熟，我都唔想再兜圈。之前我哋咪搣到一個 deal，只要你唔供我出嚟，我就會有好處俾你。不過今次你要應承多我一樣嘢。乜嘢啊？其實我都好攰，我對而家自己做緊嘅嘢已經冇晒興趣，所以我會離開香港一段時間。我諗你唔會再揾到我，我都唔可以再幫你。你想走？我真係有好多疑問，不過你放心喎，我走之前我會俾一樣嘢你，幫埋你哋再一次。不過條件就係你唔可以問我關於呢件事嘅任何嘢。我點知你俾啲咩嘢我？一樣你好想知嘅嘢咯。其實你冇得揀嘅，你只可以應承我，我一定會幫到你。OK， 我應承你。你哋咪查緊一單槍殺案嘅，個死者叫大廣明，你無非都係想揾到兇手啫，入邊嘅資料可以幫到你。我要講嘅嘢係咁多。OK， 我去睇下㗎啦。記住你應承過嘅。左手邊呢個就係上次阿佛喺 CCTV 睇到個速遞員 Jessica 已經起出佢嘅底，佢嘅名叫許偉賢，英文名叫 Benny， 32歲，個底花個花字，老粒老爆樣樣齊。佢假扮速遞員，一定另有企圖。我已經揾人刮緊佢翻嚟，但係而家仲未有佢嘅消息，相信佢匿埋咗。不過今日呢單 case
有新嘅進展。Jessica，標誌，即係講下。OK， 今朝你收到封匿名信，入邊仲有隻 USB 同埋一張字條，話同大廣美嘅槍殺案有關。我 check 過晒 USB 入邊嘅資料，係由一部手提電話 copy 出嚟嘅。而手提電話機主就係右手邊呢個叫做 Edmund So 嘅人。我哋發現 Edmund So 曾經係打過電話去大廣明嘅貨櫃場，唔單止一次，總共有成4次。我哋可以喺槍會着手。我以前查槍會嗰時見過張相。既然佢對槍係咁熟悉，咁好有可能佢同大廣明嘅槍殺案有關嘅。Yes， 你估到可能冇錯，因為我哋 check 到 Edmund So 嘅 telephone records 裏面竟然有 Benny 嘅聯絡電話。咁即係話佢3個係識得嘅。佢哋唔單止識，佢哋應該係同謀，因為喺大廣明死當日 ，Benny 曾經喺附近大廈出現，佢可能係兇手之一。喂，阿佛個水仔咧有啲暈喎，亂粒都中喎。係啊人哋唔係好暈，係你哋唔夠細心啫。但係既然係封匿名信，會唔會係流嘅用嚟煽我哋㗎？有可能，不過亦可能係鬼打鬼，所以我哋唔會放過任何一個線索。Alan，查匿名信邊個寄嚟，盡快 report 俾我。Yes sir。Aaron 阿多，去槍會 follow，盡快起 Aaron 嘅底，貼身跟住佢。 Yes sir。死老爺！上次單嘢我都未同你計，今次你放料俾差佬煮我，你係咪嫌命長啊？你發命急風？唔係你放料俾差佬，佢哋會跟我。差佬跟你唔一定有人放料，係咪你自己做嘢手腳唔乾淨，留低啲料俾人跟到？你包我啊！殺大廣明單嘢你都有份入頭，我有事你都唔會好過我一定揾你墊師弟。你想要挾我？你顧掂你自己先。我唔想一粒老鼠屎搞我成棚粥。咩老鼠屎咩成棚粥啊？所有衰嘢就我孭晒，你就喺你個女面前扮好人，扮24孝老豆。呢個世界冇咁便宜嘅事。你講咩都冇用，你唔好唔記得，你有今日，都係我一手扶你上嚟，我扶得你上嚟，一樣可以撳得翻嚟講。裏邊好似嘈得好緊要咁喎，但係又聽唔到佢哋講啲咩嘅嚇？點解咧？梗係聽唔到啦！喬總間房啊，裝咗隔音設施㗎，雙層玻璃嚟㗎。平時都係咁㗎啦，咩你唔覺咩？唔寡知啦。唉，你哋話咧會唔會因為上次落廣告嗰單嘢啦？嗱，因為 Edmund 咧就要我哋抽起其他廣告俾個位佢啊。佢話喬總 OK 咗，不過喬總又話冇喎。跟住啊，佢話要收翻啲錢啦，仲嘈過一輪添。睇嚟 Edmund 都逼得喬總好緊要喎。喂，但係就算佢係啱啊，都唔使咁落㗎。咁啊係啊嗬，佢平時份人都唔係咁嘅。做完採訪翻嚟啦，食晏啦。你冇嘢啊嘛？冇嘢啦。做啊！頭先我見你一文好嬲咁行出去啊，佢同你講咩啫？佢咪逼得你好緊啊？冇嘢喎，公事上嗌濕兩句，執嗰時都有噶啦。公事，阿爸唔好同佢嘈啊！不如你快啲退休啊嘛！我知㗎啦，你唔使擔心喎，爸爸有分數。係至好講啊！唉，最好我而家聽日就上船。咁我就可以咩都唔使理，你又咩都唔使諗。遊輪可以遲啲上，晏晝快啲食，你行得未啊？得。行啦。
喂，收到我 send 俾你嗰段 email 咯。咁係咩意思啊？你想點啊？冇咩意思嘅，有啲嘢我覺得你應該要知道。你親生老豆嘅死唔單止唔係意外，仲要係同你嘅哎呀老豆有關。若果你係想知道咩事嘅，你就即刻上嚟我屋企，我等你。唔該，我係12樓 A 蘇先生嘅朋友，你有冇見過出入啊？蘇生食完飯翻嚟之後，一直冇離開過。蘇生嘅車仲擺喺停車場嗰處，佢應該仲喺屋企嘅。但我拍門冇人應喎，同埋佢個手機咧屋企入面響㗎。唔通佢有咩意外？喂，阿文啊，你而家喺邊啊？喺 office 做緊嘢。阿 Edmond 一個過嚟攞走，但我拍見門冇人應喎。點會咁㗎？我即刻過嚟啊！哦，好啊。佢屋企電話冇人聽喎，咁使唔使報警啊？啊！警察，發生咩事？Edmond 打俾我話啲紅酒到咗，咁我收線已經即刻過嚟。咁喺門中冇人應，我咪落去揾管理員，跟住佢哋就出現。阿平，Edmond點啊？啱啱先爆到門咋？有喎，發現傷者。高級嚟嘅喎。維護這場景，給到轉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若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。沉澱如痕跡，心裏淌微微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。我就看着你，